大家好，星期二得到，今日係2022年7月20號，咁啊已經係星期三啦。嗱，咁啊呢一節咧要同大家講翻呢個國情嘅消息喎。南華早報喺18號咧就引述消息人士啊，就話中國政府已經邀請馬克龍德國嘅總理舒爾茨、意大利總理德拉吉同埋西班牙首相桑切斯四國嘅領袖啊。咁咧係訪問北京，11月訪問中國。咁未知呢4個領袖係咪接受邀請？咁呢個新聞咧，其實咧就當日咧就即時令到啲習派就好亢奮。你睇下，我哋請佢過嚟11月請佢嚟即係我哋連任啦，習近平咁樣講。好啦，呢個德拉吉即係意大利總理咧，係咪繼續做咧？仍然係未知之數。因為國會14號通過對佢嘅信任投票德拉吉認為聯合政府冇呢個5星運動嘅支持下難以維持，所以咧就宣布辭職，但係遭到總統馬塔雷拉嘅拒絕。好啦，政局都唔係咁容易搞。其實咧幾個國家都係面對呢個能源短缺嘅問題。呢個俄烏問題亦都係困擾咗呢幾個國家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事情咧峰迴路轉啊！外交部咧喺接受呢個記者訪問嘅時候記者就問啦，引述南華早報消息，喂，你哋中國政府係咪邀請咗呢個叫做咧歐洲4國嘅領袖咧喺11月訪華咁講？趙立堅咧竟然唔係話咩喎？我冇收到相關消息，我以為佢會咁講，但係佢竟然唔係咁講。趙立堅咧就話啦，呢個係假消息、假新聞。我一聽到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即時諗起咧呢單嘢非比尋常。喺而家20大之前北大河會議呢個敏感時刻，中國嘅外交部趙立堅其實咧係作咗一個政治表態，佢好似話俾大家知。彷彿同大家講，習近平乜連到任咩？冇假消息嚟咁樣。咁我哋咧要同大家分析下呢個南華早報嘅消息來源，究竟係邊一份特登放出嚟？有啲咩目的？而家嘅實際嘅習近平係面對啲咩處境呢？呢節咧要同大家詳細咁講啦。好，今日講之前記得支持6部曲，撳 like 點擊廣告，建設性留言，社交媒體 share， 痛擊5毛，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同埋星期二日報後備頻道，月費贊助。呢個咧事源咧就係南華早報就話引述消息人士就話咧，中國政府就邀請法國、德國、意大利、西班牙嘅呢個政府嘅首腦啦總理總統等等啦就去訪問中國。而時間咧係11月，過咗呢個叫做20大，好明顯想向外界就發放一個訊息，就係咧你睇下習近平叫你哋11月先好嚟訪問啦，係嘛？我即係意思咧，習近平坐穩咗呢個位噶啦，連任一定成功冇問題，所以咧佢直情即係預先叫定你哋嚟請定你哋嚟訪問先。但係咧趙立堅竟然咧就外交官，大家知道咧講嘢好圓滑嘅。當然佢係戰狼外交官啦，但係咧始終牽涉到本國。佢一係就話我冇收到相關嘅消息你咧就問翻呢個媒體邊個消息，邊個媒體俾消息你又問翻相關嘅媒體。通常咁樣答咧就穩陣啲，但係唔係喎。趙立堅好堅決話特登講嘅，就話呢個係假消息。既然否定呢個假消息，即係話咧佢否定呢一個消息想帶出嘅訊息。呢個係最重要嘅點解呢？因為根本成個消息咧就係同大家營造一個氣氛，習近平連任啦，大家冇懸念啦，你哋唔使諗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呢一個版本咧，究竟係啲咩人先俾呢個南華早報叫佢發放嘅咧？想呢個信息出街嘅，其實咧反而係有2種人。點解咧？一種就係習派，想同大家講習近平冇問題，一定連任，安居平五路已經擺平晒啦，大家唔好有懸念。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係反習派。點解呢？喂，習派又做呢個消息，反習派又放呢個消息。冇錯
反習派係特登同將呢個假消息放出嚟之後啊，記者會一問趙立堅，趙立堅就爆出嚟假消息。嗱，呢個仲絕咧，令到大家咧對於習近平連任嘅呢個希望咧即時幻滅咗嚇。假消息仲要由中國外交部講喎，咁斬釘截鐵喎。嗱，如果中國外交部咧唔係真係收到風，唔係聞到陣除咧，係唔會咁講嘢嘅。因為呢個消息你嗰個決定話要否認呢個係真消息，即係話斬釘截鐵話係假消息嗰一刻咧，其實你已經係作出一個政治嘅投注，你已經壓咗注落去習近平唔會連任，係嘛？如果唔係咧，佢模棱兩可，喂，我都唔知真定假喎嚇，咁佢咧一定話我手頭上冇相關嘅資料，係嘛？你去問翻呢個發放消息嘅媒體啦嚇，咁樣以前嘅事係咁答噶嘛，呢個係比較穩陣啲嘅答法，但係佢竟然唔係咁答。嗱，趙立堅嘅態度咁堅決咧，係咪已經咧係呢個外交部或者部分佢哋嘅人咧已經聞到陣除，或者直情係收到消息，習近平冇得連任噶啦？嗱，我哋講習近平冇得連任咧，係要講總書記。嗱，記住嚇，如果習近平連任總書記咧，咁咧其實都係叫連任。不過咧，佢連任做總書記咧嚟，咁啊剩翻嗰兩位咧，係咪可以繼續咧？嗱，因為黨政軍三個職位，嗱，呢個軍委主席咧係有實權嘅嚇，咁當然咧亦都可以冇實權喎。點解咧？一陣同大家講嗱，但係講第二個國家主席，國家主席就完全一個虛銜嚟嘅，純粹一個國家嘅象徵，係嘛？咁啊，同呢個新加坡嘅總統啊，同呢個叫做咧德國嘅總統一樣，都係虛位元首嚟嘅，仲有以色列總統嗱。嗰頭先所講嘅新加坡、以色列同埋德國咧就總理話事，總統咧就係純粹係虛位元首。嗱，咁啊，習近平咧，其實呢個位做又得，唔做又得，佢最緊要拿住個軍委，又或者係總書記。嗱，總書記其實重要過軍委嘅，因為中共咧係黨指揮槍，所以如果佢連任總書記，而軍委主席咧，其實我都覺得會繼續做，可能會卸任國家主席啦嚇。不過其實連任得佢應該乜都做晒。如果佢連任唔到啊，冇咗呢個總書記做嘅話咧，咁樣咧佢最多係保留翻軍委主席，又或者係國家主席呢個位。嗱，呢個咧就真係咧叫做輸咗㗎啦。嗱，總之佢冇總書記咧就輸晒，佢要全面咧即係做晒三樣就齊晒，其實先叫順利連任嘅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喺度就咁睇咧，今次外交部呢個咁嘅表態咧，其實都係可能咧北戴河會議已經分咗勝負都未定。嗱，如果唔係咧，一個外交部尤其是趙立堅咁醒目嘅人咧，佢係唔會作出咁重注嘅表態，直情話俾大家知喎。而家個趙立堅嘅表態，好明顯就係同大家講習近平冇得要連任喎。11月咩啊？又約人哋嚟訪問冇啊，冇約喎，呢個假消息喎咁樣。嗱，係真係嘅，從呢個叫做咧佢嘅嗰個語言咧，從佢嘅身體語言，從佢嘅表情，佢係好堅決，呢個係假消息。啊，係好權威嘅代表嗱，所以咧唔排除咧係言不由衷，係絕對咧係經過佢哋嘅呢個上級嘅同意，因為呢個問題大家知道實問嘅係咪？而佢咁堅決，佢唔會話咧，即係咧喂褪一褪落嚟係咪？換一步就係咧嗱，我手頭上冇相關嘅資料啊，你咧就應該問翻，因為佢好串噶嘛，喂我冇喎，手頭上冇呢啲咁嘅資料喎，你問翻呢個發放消息嘅傳媒啦咁講啊，最保險就係咁答。咁佢竟然唔係咁答咧，即係話佢哋願意壓住。嗱，外交部壓住咧，其實都比較少見啊！你見咧喺國內親自否認呢啲對習近平咁有利嘅重大消息。嗱，我哋咧琴日都話啦，聽咗江峰講咧，其實佢講得好好嘅，佢形容用讓子彈飛咧嚟形容而家嘅中共政局就啱晒。出邊好多人傳習近平唔掂不穩，連唔到任，而佢好擔心呢個傳下變咗真。又或者傳下，令到啲人本來驚佢嘅人咧，覺得原來習近平唔係冇辦法打倒嘅，原來只要我哋團結就可以打倒你嘅，咁我哋唔會投你一票，係嘛？因為佢哋咧都要扮嘢，譬如中央委員點樣選舉係咪都有人投票出嚟㗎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佢哋知道喂你習近平唔得喎，我哋唔投你啦嘛，全部都收到啦，我哋收到風量，全部都唔投你，咁樣你咪死係嘛？個個都唔投習近平就出局㗎啦，就會陰溝裏翻船㗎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呢單嘢我哋都同大家講，
其實應該唔會去到投票階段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中共內部全部都係講好晒，個會呢係做俾人睇嘅啫。佢哋嘅決定喺北戴河會議已經決定好晒。嗱咁啊，所以呢，我哋有理由相信啊，而家嗰個局勢呢，相對係明朗咗，就係習近平係應該冇辦法繼續做總書記嘅。咁佢可能留翻個虛位元首啦，係嘛？又或者咧軍委主席啦咁樣，或者留翻兩個，但係嗰兩個都唔係實權。但係頭先講點解話軍委主席都可以係實權，亦都可以唔係實權呢？嗱，要攞翻華國鋒嚟講，當年嘅華國鋒係黨政軍集於一身嘅，軍委主席係冇任期限制嘅。而呢個當時佢係做黨主席，黨主席都冇任期限制嘅，做埋國務院總理。嗱好啦，國務院總理咧當時其實都冇任期限制嘅，周恩來做到死為止嘅，3個職位都冇任期限制，尤其是軍委主席。但係點解佢會俾人哋做低咗呢？要辭職呢？就因為黨裏面壓力大啊嘛。軍委嘅副主席幾個軍頭，你又唔係元帥，人哋當時葉劍英係嘛？其他嘅老元帥大部分都未死係嘛？徐向前、聶榮臻未死，跟住鄧小平呢個本身其實鄧小平都足以做元帥㗎啦。佢係嘛？當時劉伯承、鄧小平、劉鄧大軍係所向披靡㗎嘛，即係當然係打內戰啦。打內戰點解所向披靡呢？因為有消息有內奸啫，係咪？有大量嘅內奸提供，所以佢哋打得咁好。嗱好啦。即係話習近平嘅軍委主席咧，實際上係唔穩陣嘅，因為咧佢喺軍裏面冇威信，隨時都可以俾人扳倒。嗱，所以咧佢一定要揸住個黨，揸住黨機器，自然軍隊要聽話，因為咧軍隊係效忠於黨啊嘛。呢支軍隊係黨指揮槍嘅，唔係槍指揮黨。所以咧呢個叫做咧總書記係最重要嘅職位。只要習近平冇辦法連任總書記，即係代表佢就係輸咗啦。嗱好啦，咁呢次時間我哋暫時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